所謂嘅泰式草藥球咧，泰文叫做白曲蒂啊，咁就係呢啲啊，大家見到啦。咁呢度咧，除咗有即場去做之外咧，咁亦都有咧急凍咗，等你買翻屋企又可以用。點用啊？擺喺個爐嗰度蒸啦，蒸完就可以我嚟用嘅。嗰個感受咧都幾舒暢，幾唔錯嘅。又睇下裏邊。嗱，同其他嘅按摩店唔同啦，呢個就好認真嘅。人客入到嚟之後咧，咁咧就填一個表啊。個圖文並茂話俾你聽，你需要選擇咧邊一部分要特別留意，譬如個頭啦、頸啦，特別想重手啲或者輕力啲，又甚至乎唔想去捏咧都得嘅。咁裏邊寫埋咧，咁個按摩師又會對號入座，同你咧就捏輕啲或者捏大力啲啦。傳統嘅泰式草藥球咧用咗18種唔同嘅泰式香草嚟提煉嘅，咁味道咧就好大陣嘅藥材味嘅，咁有少少似啲樟腦味咁上得到啦。咁但係喺呢度加以改良之下咧，咁就變咗另一樣嘢啦。演變出嚟嘅就係話，如果你唔中意嗰一陣嘅樟腦味嘅話，你可以選擇齋係呢個香茅味也可以啦，或者係呢個檸檬葉味也可以啦，薄荷味甚至乎呢個薑味都可以嘅咁樣。咁同埋咧，嗱嗰啲就要擺個飯煲個煲熱咗，我哋成身按摩啊。咁與此同時咧，亦都有啲新品種咧，係俾你抌落沖涼缸喎。假設即係沖一個熱水涼啦，咁喺浸咗一個浴缸之中抌咗落去咧，咁跟住咧，咁咧就會發脹，然之後自己同自己做呢個按摩都可以。甚至乎咧，另一個新品種咧就係呢啲細細個嘅。呢啲就係少少雲呢拿嘅香味，但係就冇呢種嘅香草嘅樟腦味啊！咁我嚟做咩？就係我嚟整熱咗之後咧，就係按摩你面部嘅。咁呢啲全部都係日本人嘅發明嘅。睇落去好似好舒服咁，實情真係都幾舒服嘅，我都試過。咁觀眾們睇到呢度可能有啲疑問，就係話咁樣用啲布嚟同你做呢個按摩，按摩完之後，咁會唔會又俾第二個用呢？如果換嘅話，咁會唔會係即係等於即係間接同第二啲人有肌膚之親呢？咁樣咁其實呢，我坦白講，泰國有某啲鋪頭係會咁做嘅。咁即係理論上啊，即係呢啲咁嘅泰式草藥球咧，都係用完之後咧，要拎落去嗰個爐嗰度再蒸咁高溫，理論上咧啲細菌都會死嘅。咁但係始終心理上係難過啲，咁始終你都係布嚟㗎，咁點啊？咁有啲鋪頭就真係會用完再用，但係呢間鋪頭咧，佢哋就話咧就用完即棄就唔會再用嘅。咁又或者作為一個遊客，如果你覺得喂用過幾舒服，我可唔可以拎走啊？可以拎走。咁你翻到酒店嘅時候，你馬上擺落雪櫃嗰度將佢急凍咧，急凍咗之後啦，咁咧拎到翻香港，其實咧再蒸一蒸，起碼可以用到1次。有啲鋪頭話可以用幾次，嗰啲就呃你嘅啫。通常頂籠都係用2次就得㗎啦。呢間鋪頭喺泰國曼谷已經有3間分店㗎啦，咁而呢一間喺31嘅10441一笪地方咧，係其他分店冇嘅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呢一個桑拿房，咁佢所用嘅桑拿所用嘅 steam 就並非一般嘅蒸汽，而係咧泰式草藥球裏邊嗰18種草藥嘅一啲嘅成分嚟嘅。咁換句話佢嚟講，當你喺度享受呢個桑拿嘅時候咧，就同時間咧就有呢種泰式草藥球嘅一啲味道啊同感覺啊，咁供埋你咧，哇都好清新好舒服嘅都。剛才講過就話呢個泰式草藥球咧演變到成為細細個可以做 facial 嘅咁做 facial 咁當然可以喺屋企做啦。咁其實喺呢度做都可以。呢一間房咧就主要俾我嚟做 facial 嘅。除咗泰式草藥球嘅 facial 之外咧，咁亦都有其他種類嘅 facial 可以俾你做。咁做完會唔會靚好多咧？咁就睇你本身嘅質地啦。雖然呢間鋪頭冇用 SPA 做店名，但係就係一種 treatment 咧叫做 Jojoba Hair Spa， 用嘅咧係嚟自墨西哥嘅荷巴油咧，去為頭髮做 SPA 同埋按摩頭部嘅。下一 part 翻嚟，我哋會帶大家去一間由台灣人開嘅復古酒店，坐下名貴古董車，睇下啲珍貴嘅收藏品。除咗令你大開眼界之餘，仲可以俾你感受到酒店獨特嘅殖民地風情，體驗一次復古之旅。咁多精彩好節目，你點可以錯過啊？潮玩潮食，好快翻嚟同你潮遊泰國。跟住我哋又去睇下另一間酒店啦。離開咗呢個所31之後咧，仲有一笪地方可以去喎，就係呢一間酒店啦。咁嚟嘅方法咧，其實有少少複雜啊。喺嗰個所31嘅盡頭咧，跟住之後轉
右轉左，跟住咧就再轉左直行，咁就嚟到呢一度。咁但係都係好複雜啊，搭的士啦。咁如果你喺呢個亞熟站咧 ，BTS 亞熟站搭的士嚟呢度咧，大概10分鐘到，大概40匹到就會到噶啦。咁呢一度係咩地方？係一間台灣人所開嘅酒店啊！呢間酒店充分表現出一個殖民地色彩，仲有一樣秘密武器，又係第二度冇嘅。所以秘密武器咧就係指架古董房車啦。如果俾多少錢嘅話，就會有呢架古董房車去接送你嘅咁樣。咁呢架古董房車就真係歷史悠久，兼且又十分豪華。曼谷市裏邊咧就唔係好多架嘅啫。咁原因咧，呢度嘅老闆咧其實都係一個汽車嘅收藏家。除咗呢一架古董房車之外咧，仲有好幾架，不過今日咧就冇擺出嚟咁解。香港所出嘅泰國旅遊書咧，裏邊有幾間酒店咧就必出必會推介嘅理由，除咗係因為有啲俾面派對同埋有啲個人喜好之外咧，咁亦都有啲即係譬如講緊就係話幾啱香港人口味。但係調翻轉咧，台灣人出嘅泰國旅遊書咧，呢間酒店入邊咧就必出必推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嘅老闆亦都係台灣人啦，咁大家語言溝通得好啦，咁兼且就係話即係呢間酒店亦都有嘅賣點。呢個賣點又係第二啲酒店冇嘅。雖然係小巧酒店，咁但係咁嘅形式嘅殖民地色彩啊！你見啲侍應們咧，個個咧都猶如去到呢個文華西方酒店裏邊咁樣，個個都係咁上下款嘅咁樣。咁再加上佢裝修個格局咧，亦都係咧有少少好似一個 collector 一個屋企咁樣。嗱，大家見到呢啲嘅精巧嘅一啲擺設咧，原來亦都係嚟自呢個老闆嘅收藏嘅咁。咁佢嘅背景有少少奇怪嘅，有少少好似一個旅遊家兼一個收藏家咁樣，去世界各地買嘢咧，中意就買翻嚟，買埋擺自己個貨倉。結果而家開間酒店咧，就將佢擺晒出嚟咁樣，所以係咪好值得介紹咧？從外觀、走廊到酒店嘅佈置，都係酒店主人多年嚟嘅收藏。咁多古董陳設嘅酒店，全曼谷睇怕只係得呢一間啫。雖則係小巧酒店啊，但係都有個泳池。呢度咧就係泳池嘅部分，而且唔淺水嘅。呢度咧係成2米深嘅。咁而周遭嘅環境咧，我感覺亦都係幾舒服嘅。咁至於呢度嘅老闆阿耀堅咧，就住喺後邊嗰間房啦。嗱，就係呢間房啦。呢間酒店嘅老闆耀堅咧就住喺呢度，即係換句話嚟講，住埋喺一間酒店裏邊嘅。咁與眾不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道門咧，大家見到啦。個門柄咧就唔喺下邊嘅，喺上邊嘅，好奇怪啊！咁小朋友就開唔到嘅。咁據所講咧，原來呢一道門咧有段古嘅，係當年喺柬埔寨嗰陣揾翻嚟嘅。咁後尾揾咗翻嚟見特別嘛，咁擺喺貨倉就唔知點用。咁直至呢間酒店開咧，就係嚟做自己屋企咧嗰道門啊！即係哇，你話有錢幾好，周遊列國，搜求啲古靈精怪嘢，跟住整一間 dream house 俾自己喎。喺間小型嘅殖民地式酒店裏邊，仲有2個餐飲地帶嘅。咁呢一個咧係其中一個，咁主力係提供啲西餐嘢咁樣。咁而值得一提咧，就係佢周遭嘅佈置嘅同一啲擺設咧，全部都係呢度嘅老細耀堅喺世界各地揾翻嚟嘅，甚至乎啲燈掣咧都與別不同嘅。嗱，呢隻雞嘅標本咧，咁據阿耀堅所講咧，係70年代印度尼西亞揾翻嚟嘅。如果而家要買嘅話，時值咧起碼要成3萬蚊港紙。睇下呢隻雞幾咁栩栩如生，唔講仲以為係真嘅添。嗱，呢塊木板咧就係80年代喺寮國揾翻嚟嘅，咁而家嘅市值幾多咧就佢都唔知啦。雖然唔知道佢嘅價值，但可以肯定嘅就係呢塊木板一定年代久遠。呢啲富有經文嘅布帳咧，據所講就係大概喺70年代末期咧喺尼泊爾揾翻嚟嘅，咁而家市值咧大概15000蚊港紙一張啦咁樣。呢種尼泊爾嘅金色布帳掛喺房間，令到房間都增添咗一種華麗嘅感覺。嗱，呢啲古典嘅燈掣咧，其實就喺唐人街、泰國唐人街度揾翻嚟嘅。嗰陣時揾翻嚟咧就唔值錢嘅，咁而家值唔值錢就唔知。不過佢擔保咧就話，而家你再去唐人街嘅話就揾唔翻呢啲燈掣，因為咧已經俾佢全部掃晒翻嚟，誒即係幾有呢個懷舊色彩嘅喎。酒店標榜住自由自在回家嘅感覺，所以遊客可以將酒店當自己屋企咁，隨意走動同玩，想游水就游水，想睇書就睇書。嗱，呢間酒店裏邊咧，總有12間房啊，每間房就走呢個殖民地色彩嘅，咁全白色嘅設計之餘咧，咁好多個位咧都好有心思嘅噃。